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鄭少。今期點解會介紹呢一套中山市中心東區嘅佳兆業越山虎呢？因為我覺得依家買呢實在性價比太高啦，再加上佢咁樣嘅景觀唔係放喺五桂山，唔係放喺鎮區，係放喺我哋呢個東區，只有博覽中心10分鐘嘅一個車程唔到嘅時間就到啦。關鍵就係依家17000頭就可以攞低雙電梯入戶，4代仔要去到2萬蚊，呢度只需要1萬蚊就可以攞低雙電梯入戶。關鍵仲要呢個入戶門口做鞋櫃、做儲物嘅呢啲掛件，全部都冇問題嘅，亦都唔需要擔心有雨淋入嚟。160幾方，做咗南北對流雙陽台一個設計。咁呢邊咧全部都可以做嗰個酒櫃都冇問題嘅。呢邊咧係一個生活陽台，呢個生活陽台咧望出去都係山景嘅，所以咧點解呢度可以稱之為山景豪宅咧？每一處望出去都係山景。嗱，呢個廚房位置做咗個 U 型嘅設計，咁望出去咧都係山景嘅，非常之舒服。如果對景觀非常要求高嘅朋友，一定要過嚟睇睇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其中嘅一個套房，咁呢個套房咧唔係黑廁嚟喎。裏邊仲有窗，咁呢個係一個朝南嘅位置嘅，望出去咧都係山景火。咁佢每一個房間咧望出去咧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嘅。160幾方，依家單價只要17000頭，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。以前呢度要賣到400幾個先可以攞低嘅。咁呢個房間咧就係一個書房位置，或者你到時候可以作為一個雪茄房。如果呢個空間唔夠大嘅話咧，你仲可以攞出去移到呢個位置，呢個空間就會大好多啦。另外咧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共衛生間。咁呢個公共衛生間咧，依家貼咗膜，唔係嘅話出邊都係睇到山景嘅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房間，望出去都係山景嘅。佢南北對流，前後嘅房間都係冇遮擋嘅，所以咧你不管你住邊間房咧，住入嚟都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入到嚟，每日瞓醒覺，電動窗簾一開，呢個景觀你中唔中意？只要單價1萬蚊就可以攞低咯。更重要嘅就係主人房都留俾你可以做浴缸嘅位置。依家買4代宅150方嘅都冇浴缸位置，呢度有浴缸位置俾你。依家單價只要17000頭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呢度咧去商場離嗰個天翼國際係非常之近嘅。10分鐘就到啦。咁離博覽中心咧，坐車翻香港咧，亦都非常之近嘅，亦都係10分鐘嘅路程。關鍵依家仲要就係1萬蚊單價出頭就可以攞低啦。點解喺 YouTube 上邊好少人去介紹呢度房咧？第一，擔心呢度會爛尾，會唔會出到證？依家買咧，即時可以幫你出房產證嘅。仲有就係咧，呢度佣金咧係好低嘅，所以咧都冇乜好多人去推嘅。所以我真心建議你，如果想喺東區揾一套交通方便嘅，又係無遮擋嘅樓，一定要過嚟睇睇。感興趣嘅朋友，快啲啲我。如果想要咩樓層嘅話，我後台私信我或者直接聯繫我，我可以話俾你聽。甚至乎係每一層樓，我可以上嚟幫你實地拍攝你中意嘅樓層，幫你節約時間。你覺得 OK 啦，再約我過嚟實地考察。感謝你嘅觀看。